你做乜偷偷笑？喺你許願嘅時候咧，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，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。好嚟，好，可以切蛋糕啦。呢個就係生日蛋糕啦。咁啊，我以為切啲嗰啲喎。唔係啊，呢個我哋要留㗎嘛。好，預備3、2、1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最緊要事事順利，姜糖永遠支持你。好啊，幸福快樂。到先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，但係你留喺呢度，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。咁好啦，姜頭麻煩咧放低部手機，因為你哋雙手要揸住另一樣嘢啦。